查咗咯，咪叫佢去檢查下，叫佢去 check 下，係咪先？咁佢又話咩抽嗰你有咩資格個懷疑人哋啊？嚇！我問你，我點解你有咩資格冇資格啊懷疑人哋啊？我點解冇資格？我係一家人，我點解冇資格？咁你有資格，你點解要個黑黑白豆咁樣嚟求人哋做乜鬼啫？你咁串屋企冇號送終啦你，翻去同你細佬瞓啦，生埋一個啦，低能。咁都得噶？唔係，其實講埋你講埋啲嘢，你似人講㗎你。阿大姑啦，首先我想問下啦，女人以心比心。如果你老公胎要你產檢，你點啊？胎都要你檢查，胎都要認證係咪我嘅先？你嘅心裏會唔會好受啊？喂，我今日就係上嚟，其實我哋屋企已經同佢道咗歉啦，你哋係咪聾嘅啫？你聽唔到㗎？我今日係上嚟唔係嘈交㗎，我上嚟同佢和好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完全聽唔到。嗱，我哋唔係聾。嚟，我想問下佢哋有冇道歉啊？佢哋道歉，只不過佢係用嗰種因為佢細佬有一次佢就話我同事去吃宵夜，佢跟蹤我去偷拍嗰個有聲料，佢講嗰啲係證據，佢講係就算沒有個回事都好，係咁沒有回事就拉你道歉，但係道歉嘅態度確實一樣係令我好唔滿意，因為啲態度都沒有呢啲。咁你點解會俾人影到相咧？咪就係因為你係同人哋出咗去咯，係咪先？你冇同人哋出咗去宵夜啫，你聽人哋講埋先好冇啊？食宵夜啫。你繼續講啊，阿英妹。係啊，我就係啦，佢喺餐宵夜好簡單，我哋又唔會有做任何出軌個，只不過同之間餐宵夜，嗰個宵夜一樣，我哋佢送我翻去就翻開了，冇有任何其他個，咁只不過影張相吃宵夜，咁相片我哋又唔有其他越軌個，咁嗰啲冇可以作為證據個，係冇？咁你好同佢哋，你哋唔好出聲字啊！你哋唔好出聲字，我聽呢個叫做不忘初心，因為呢個不忘初心咧，好似係同佢講一樣嘅話嘅，你嗰個不忘初心。你好，英。你好。你係太平男人係嘛？太平南附近呢個。我講俾你知，嗰隻死雞，嗰隻大姑奶啲仆街，你把唔好講呢個封號㗎嚇，封號嘅會啫。拴住佢，你把拉黑佢。大姑奶所有嘅頭，你老公嘅頭身的所有拉黑佢，拉黑佢你換個倉，冇帶個原來個倉，你換個倉。唔知佢講乜鬼。就係咯，嗱，唔係啦，梅威你聽佢講，拉黑佢全家人結咗咁多年來嘅，佢部封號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拉黑佢哋全家人翻廣西，我哋廣西人咧係狼兵嚟嘅，冇咁懦弱啊，知唔知啊？廣西人仲咪撐你，如果你冇飯食，你揾姐姐，乜嘢都幫你安排好。阿英你喺度，翻咗娘家㗎啦，佢翻咗娘家㗎啦，死火，封號啊！封咗號啊，因為佢講錯嘢。呢個不忘初心啊，不忘初心係佢哋嗰度嘅，不忘初心係佢哋嗰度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唔能夠講錯嘢。不忘初心佢頂唔住。你開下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乜嘢呢？嗰個姐姐阿英妹妹仲喺唔喺度呢？俾人哋 cut 晒落去啊，因為不忘初心講錯嘢啊。佢換個廠嘅，佢話好似唔知做乜鬼嘅，唔知啱乜鬼嘅。唔係佢如果嗰個英妹妹仲喺度聽嘅話，就俾心機養大個小朋友，全部拉黑晒佢，咪理佢，咪睇佢。一個女人最艱難、最艱苦就係帶住好個病嗰10個月嘅時候，喂，就帶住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你係咪阿英啊？阿英啊，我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你覺得係咪一個女人最辛苦？我喺度啊，我喺度。嗰隻阿英咧，英啊，喺度啊！嗰隻欣欣又俾人哋 cut 咗落去，欣欣你喺邊度？欣欣，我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阿英呢？喺度。咁你講啦，如果再 cut 落去冇辦法嘅，只能夠打廣告。所以講好多時冇學得講我想，咁我哋後面去做親子鑑定啦，農醫證實係佢細佬個，但係我確實